融合科技革新商業模式，交易理財一部手機一個 App 就搞掂。認識金融科技，分析投資潛力同風險。蘇麗鐘錶特約財經透視1連3集，金融科技 FinTech 系列，星期日晚6點及11點11，翡翠台。發財！恭喜大家，今年最緊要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同埋咧就金股匯亨通啦。咁啊 Patrick，咁啊都要恭喜下大家嘅喎。祝各位觀眾咧喺猴年就行大運，個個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大家咁話，介紹下你出場先啦。我哋有騰祺基金管理投資管理董事沈慶洪嘅 Patrick， 早晨。早晨，我哋。好啦，咁啊。龍馬精神啊嘛，今日開市咁嗱，我哋又睇睇咧，就係外圍方面啦，就麻麻地啊！喺我哋即係放緊呢個嘅即係農曆新年假期之際咧，外圍嘅股市真係做得比較差添啊，就直情可以講係啊！尋晚美股咁啊先升後都回翻啊，諗住初見到佢都係威係勢都 OK 啦，諗住佢嚟一個反彈啦，都唔得喎最後。係啊，冇錯，美股方面嚟講，就耶倫嘅言論咧出咗嚟之後咧，其實個市就升過下嘅。咁大家啊睇嚟緊啦，加息個情況都係比較緩慢啲啦。咁但係跟住之後，大家啊擔心個經濟狀況啦，咁啊令到個市就即係先升，跟住後跌翻落嚟。咁啊外圍方面，我諗喺放假期間咧，你見到譬如亞洲區呢邊咧，日股嘅跌勢咧係比較上顯著嘅。呢樣嘢我諗都值得即係留意一下，因為睇翻日股啦喺過去嗰幾個交易日裏邊咧，其實個跌幅咧講緊，如果以點數去計咧，係過千點以上嘅。咁如果同埋你留意埋近期咧，日元嗰個匯價已經去到今朝睇翻咧，去到112呢啲位，其實都轉強得幾明顯下。咁 yen 一強咧，就反映個避險情緒就升溫。咁啊，即係啲資金方面都係揀翻啲，譬如拍落啲 yen 度啊，或者啲美債啊、金啊裏邊。咁個避險情緒升溫嘅時間，好自然個股市受壓啦。所以我諗你睇得到喺外圍方面啊，譬如啲 ADR 啊、港股方面咧，其實都個跌幅都幾顯著下㗎。係啊，耶倫一番嘅即係言論啦，咁就大家都擔心啦啊，又搬翻去啦，就係經濟面上邊啊，到底係即係會點走啦？但係擔心經濟增長啦。咁另外咧就係你見到前2日啦，喺外圍方面啦跌得咁緊要。就係大家嘅擔心咧，擔心埋啲銀行。冇錯。因為咧啲油企啊嚇，即係而家即係好大嘅即係隱憂喎，大家好擔心佢哋啲負債方面咁點咧？銀行需唔需要孭咧？而家啲銀行嗰方面影響有幾大咧？咁所以大家諗到呢飯咧就越諗越大啦啊！所以就亦都跌大咗啦。我又想問一問你啦，其實咧油價一路係咁跌，或者一路喺低位度徘徊，大家之前已經擔心呢啲油企個負債方面會點樣㗎啦嚇，已經唔係今時今日嘅事㗎啦。點解突然間俾大家諗到銀行㗎咧嚇？嗱，我諗冇嘅，即係我諗市場上個負面情緒喺過去嗰段時間一路維持啦。咁你可以話叫做大家就再揾啲叫做新嘅嘢，或者新啲負面啊，新啲負面嘢出嚟再放大去炒啦。因為事實上油價跌落嚟，亦都唔係今時今日嘅事啦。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咧，如果你睇翻呢啲所謂同油企相關嘅債咧，喺嗰個市場個份額大約講緊係10零個% 到啦。咁所以變咗嚟講，都係有一定個影響嘅情況喺度。尤其是我諗而家個問題咧，市場當然近日炒就話啊，會唔會有啲債務違約啊咁嘅情況發生？咁我諗呢個憂慮咧，暫時嚟講，我諗有少少就言之尚早嘅嚇，因為就始終嚟講嗰個情況未去到啊呢個水平住。咁但係當然留意住嗰個油價發展啦。反而一樣嘢咁可以順帶一提咧，就係提翻就話嗰個油價如果繼續跌落去嘅時間，我諗唔係擔心話信貸違約嗰個問題先，應該擔心咩咧？擔心就係話啲油企嗰個債務會唔會俾人哋即係所謂個降級啊？因為如果降級嘅話咧，會發生咩事咧？譬如話好簡單啦，如果當一啲嘅債務由一個所謂投資級別俾人哋降到落一個叫做係垃圾級別嘅話咧，咁其實有部分基金咧係需要將呢啲嘅債咧會沽翻出街嘅啊，因為有部分基金咧只係限住咗佢咧一定係投資啲所謂投資級別嘅債務，咁所以我諗反而個問題而家未去到嗰個債務違約咁嚴重咧，應該先睇翻會唔會有油企被人哋即係降級個情況，因為呢個樣發生已經係會觸發到嗰個沽貨嘅情況，即係沽啲債務出嚟，咁令到可能個價格即係啲油企啊債價咧會跌啊咁樣。